煮乜餸？客家鹽焗雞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呢隻雞呢，用啲粗鹽省一省佢。攞走雞肚裏面嘅脂肪，去除內臟。呢隻雞洗乾淨之後呢，擎乾水。切走呢個雞頸同埋雞腳，雞腳呢你可以用嚟煲湯嘅。呢啲沙薑呢，搣開佢洗乾淨。有啲位呢，好難洗得乾淨嘅，你可以用把刀刮乾淨。洗乾淨嘅沙薑呢，你可以剁碎佢或者攪碎佢都得。如果冇新鮮沙薑呢，可以用鹽焗雞粉代替。俾1湯匙嘅鹽。咁如果你用鹽焗雞粉呢，就唔需要放鹽，因為鹽焗雞粉呢係有鹹味嘅。1湯匙嘅紹酒，葱啦。我哋用呢啲醃料呢，同隻雞按摩一陣。要將佢呢裏裏外外呢都省勻。擺雪櫃醃佢2個鐘，焗之前呢，你攞出嚟攤佢半個鐘，等佢去返到室溫。我哋預備一啲包雞用嘅錫紙。呢個係牛油紙，我哋喺牛油紙嗰度掃一啲油，雞嘅最裏邊包一層牛油紙。外邊包錫紙，包1張錫紙呢個雞呢係包唔冚嘅，你可以再包多1張，可以包2至3層錫紙。我哋先炒熱嗰啲鹽，千祈唔好用2結鑊。最好用一個唔用嘅不鏽鋼鑊，我呢個鑊呢就已經淘汰咗㗎喇。我哋加入1湯匙嘅花椒同埋3粒八角，用小火將嗰啲鹽炒熱，同埋炒到微黃。依家啲鹽呢已經炒熱咗。聞到好香嘅香料味道，我哋潷起2/3嘅鹽，將我哋潷起嘅鹽倒返落去。冚蓋小火焗40分鐘，
焗完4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將呢個雞反轉，不起一啲鹽，隻雞反轉之後再鋪返喺上面，冚蓋小火再焗多佢40分鐘。呢啲焗過雞嘅鹽咧，可以再用返嘅。如果佢有啲雞汁流咗出嚟咧，你可以炒返乾佢，用個玻璃樽入住，留返佢第二日做鹽焗蝦啊、鹽焗海鮮都得嘅。呢個底咧就有少少嘅焦黃。